最近呢，就係女祖先師嘅寶誕啦，好多人都會燒香拜神。咁大家有冇諗過仙佛嘅真正嘅意義係乜嘢呢？咁而喺修行嘅過程，其實呢一啲都會讓人漸漸去明白。我認為仙佛嘅真正意義係佢哋行過嘅路，其實我哋大家都可以去行。仙佛其實並唔係話我哋所講嘅神靈，而係佢哋已經係覺醒咗曾經嘅普通人。佢哋留低嘅故事啦、經典啦、修行嘅方法啦，唔係為咗讓我哋去求佢哋，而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大家同仙佛係並無差別，只係大家仲依然喺個夢入邊。咁呂洞賓祖師嘅黃粱夢，其實係讓你去看破執念。佢嘅劍斬嘅唔係真係妖魔鬼怪，而係我哋眾生嘅我執同妄想。而現代人提到黃重陽祖師嘅時候，成日都會聯想到養生啊、內丹啊、長壽嘅秘訣。但係其實呢位全真教嘅祖師，想真正要傳遞嘅係性命雙修嘅覺醒之道。祖師創立全真教，唔係教人去追求神通啊、法術，而係點樣去悉心見性，超越生死。祖師嘅存在係提醒我哋，真正嘅修行係不在深山，而係我哋嘅心田。丘處機、丘長春祖師，佢係以道化世嘅實踐者。好多人咧都知道丘處機一言自殺嘅故事啦，好多人都以為佢係利用神通去感化成吉思汗。實際上佢喺西行萬里見大汗，靠嘅唔係法術，而係道法自然嘅智慧。佢話俾成吉思汗聽：欲得天下者，必先自殺；欲長生者，必先修心。呢個唔係去討好權貴嘅說話，而係點樣以道御術。而真正嘅道係唔在於點樣去避世，去自己獨自去修，而係我哋應該點樣以出世嘅心去做入世嘅事。大家熟悉嘅觀音菩薩呢，千手千眼，大家都覺得哇，千手千眼，大家都許願。但其實觀音係一個覺性嘅象徵，好多人拜觀音係為咗求生仔啦、求平安啦、求姻緣啦。但係觀音嘅真正意義係觀世間嘅聲音，而不着於上。千手千眼唔係用嚟幫你去實現願望嘅神通，而係象徵住你嘅心可以無限寬闊，能夠照見一切，而唔會被任何嘅事物去束縛。真正嘅慈悲唔係有求必應，而係讓你去明白你本自具足，何須外求呢？咁好多人都會拜關聖帝君，咁佢就唔係黑道嘅財神，而係我認為係一種心性嘅力量。好多人拜關帝係為咗求偏財啦、求賭運啦、求江湖嘅義氣啊。但係其實睇翻歷史，關羽嘅一生所講嘅係4個字：忠義誠信。其實佢並唔係自無不成，佢最終都係敗走喺密城。客人敬佢唔係因為佢靈，係因為佢寧死不為本心。關帝嘅刀斬嘅唔係敵人，而係各種嘅虛偽同背叛。佢嘅存在其實係提醒我哋大家人活喺一世，最重要嘅就係對得住自己嘅良知。而真正嘅信仰唔係求神拜佛，而係以佢哋為鏡去照見自己嘅心。佢哋唔係嚟幫你去實現慾望嘅，而係幫你點樣喺慾望之中去醒返。當我哋下次去燒香拜神嘅時候，不妨問下自己：我所拜嘅係到底係神仙啦，定係自己嘅貪位同恐懼呢？